買別墅有單邊位，梗係首選單邊位啦。你睇下側邊咧都係有2米闊㗎。喺我哋雅基樂南澄灣畔後花園都有60個平方嘅。呢個大廳咧係非常之大氣嘅，因為嘅開間咧係有5米零一個大開間嚟嘅。飯廳位又係超級闊喎，都係有5米一個大開間。睇下擺咗個大型台，仲有咁闊嘅位置㗎。裏邊係我哋女士最中意㗎啦，就係一個大廚房。咁平時使用起身咧係方便好多㗎。我哋呢個格局咧係做到南北對流嘅。咁我哋嘅前花園都係比較大，都係有60個平方㗎。呢一間咧係我哋嘅父母套房，側邊咧係有3米大陽台，係一個套間嚟嘅。2樓其實係3房2衛。咁側邊咧仲有我哋嘅公主房同我哋嘅少爺房啦，每間房嘅空間都夠大，舒適度咧都係非常之可以噶喎。3樓係有一個40平方嘅露台，入裏邊就係我哋南北對流嘅主人房啦，側邊係可以整一排到頂嘅大衣櫃位嘅。咁過呢邊嘅話咧，仲有我哋裏邊一個洗手間，後期你想擺個大浴缸咧都係夠位。4樓係有50平方閣樓，後期可以整翻影室或者係小朋友嘅玩具房，都係超靚噶。我哋呢套房門口位置係非常之闊嘅，後期可以揸車入花園都係冇問題嘅，地段又夠中心喎，出到小區門口食玩嘅都係齊全啦。我哋呢個小區嘅位置咧，去到拱北關口或者係港珠澳大橋咧，都係30分鐘嘅路程，返香港澳門咧都係超級方便噶。咁呢套房197方，佔地係246方嘅裝修保養咧都係非常之好嘅，後期都唔需要大搞，都係可以拎包過嚟住嘅。如果你想了解呢個小區嘅，咁就可以睇返呢一套啦。